大家好，今日第2堂想同大家畫一個扭過嘅樽。咁我哋而家開始啦。咁我哋首先係撳 New Design， 好，跟住我哋揀一個面作為開始啦。揀呢個，跟住我哋畫啲線條啦。好，跟住我哋俾尺寸。嗱，呢個第一個尺寸咧係有啲意思嘅。咁我哋留意下啦，輸入數字呢度咧，當我哋指住嘅時候咧，佢就會喺下邊顯示一個 D1。咁跟住咧，我哋就要記住佢，因為咧陣間我哋都會用到嘅。好啦，咁呢度我哋撳30。呢度俾10，呢度俾4，2 mm， 4 mm， 60 mm。好啦，全部都黑色啦。咁跟住我哋就 finish。咁今日咧，我哋畫一個新嘅功能，就係 Revolve， 揀呢個面，咁跟住 Access 就揀藍色，佢就會自動旋轉360度，去形成呢一個樽形噶啦。OK，New Body。好啦，然之後咧，我哋就學一個新嘅功能，就係Offset Plane， 我哋就揀呢一個面啦，前面呢個面。好啦，咁喺呢個輸入數字呢度咧，我哋就打-D1， 即係減 D1。好啦，正就向咗後邊嘅，咁我就打-D1。OK。好，跟住我哋就畫一個圓形，咁我哋就揀呢個面啦。咁我哋畫圓形之前咧，就俾一個點去作為一個位置啦，就揀呢度揀點 ，OK。咁跟住就俾 constraint 呢點同呢點係成垂直。好，俾個尺寸佢，呢點同埋個底就50 mm， 跟住 finish。好，你擰一擰佢。好，跟住咧，我哋就學一個新嘅功能，就喺 Create 裏面嘅 Sphere， 一個圓球體。我哋就點呢個 point。好啦，輸入直徑5 mm。好啦，咁 Operation 係，我哋就要揀 New Body。OK。好，出現咗呢個圓球啦。咁跟住咧，我哋再學一個新嘅功能，就係喺 Create 裏面嘅 Pattern。好，第一個 Rectangular Pattern。Body 就係呢個，我哋揀呢個 Objects。好 ，Access 我哋就揀都係藍色呢條。好啦。咁呢度咧，我見到兩個箭嘴嘅，藍色就係代表垂直嘅方向，白色呢個箭嘴就代表水平嘅方向。咁我哋首先係畫呢個垂直嘅方向先。好啦，我哋留意翻右手邊 quantity 呢度咧，我哋就揀5個啦。distance 咧，我哋就輸入-10啦。嗱，而家呢度咧個 preview 咧，我哋見到有5個圓球啦，跟住我哋撳 OK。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再用多一次 pattern。今次咧，我哋就用 circular pattern。好，咁 object 咧，我哋就揀呢5個圓球啦。
跟住 Assets 都係揀藍色。但係今次咧，我哋呢個藍色呢個 Assets 揀唔到喎，因為咧佢今次咧就係俾呢個 body 擋住咗。咁我哋點樣揀佢咧？我哋咧就指住佢先，然之後咧就撳實個左邊掣，佢就會出現咗呢一個畫面㗎啦。咁跟住我哋輕輕碌落去，揀翻 Reset。好，跟住咧個 preview 咧就會出現咗呢啲新嘅圓球啦。咁我哋睇翻右邊啦。咁因為佢係 full 即係代表360度。咁我哋個 quantity 咧，我哋呢度就揀20啦。好，跟住就 OK。然之後咧就會出現咗呢個情況㗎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用翻 modify 嘅 combine， 我哋喺上一堂學過嘅。咁 target body 咧，我哋就揀呢個主體啦。Two bodies， 我哋就喺左手邊呢度咧開咗啲 bodies 先，因為咧我哋呢啲珠珠每一粒咧代表一個 body 嘅，咁有好多嘅。咁我哋選擇嘅時候咧，好似 Microsoft Word、Excel 咁樣，我哋指住 body two， 然之後咧碌落去，去到呢個最後一個 body 101，跟住我哋就撳 Shift 掣，再 click 呢個 body 101，佢就會全選㗎啦。咁跟住我哋留意翻右手邊啦 ，Operation， 今次我哋揀 Cut。Keep Tools 呢度咧唔需要，咁 OK。好啦，咁呢個有粒紋嘅樽蓋咧就出咗嚟啦。我哋就學一個新嘅功能，就係 Bend at Angle。好，你嘅拎佢，跟住咧就揀藍色呢條線啦。好啦，咁跟住咧又會出多個面㗎啦，係0度嘅。咁頭先我哋咧呢啲圓形嘅球體面咧，每一個之間咧，佢係應該係360度除20，咁即係18度。咁如果我想喺呢兩個圓球體嘅中間加個新嘅咧，咁即係咧18除2，即係9度。好啦，咁一個新嘅面出嚟啦。咁然之後咧，我就再用多次 Offset Plane， 揀呢個面拉佢出嚟，咁都係負 D1 啦。OK， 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喺度畫啦，揀呢個面，新嘅面，跟住我自己畫 Point 呢一點啦。就俾 constraint 佢呢點水平，好，跟住就俾尺寸佢呢點同埋個底邊就係45mm。OK， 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再用多次 Spear， 就揀呢一點。都係同樣5mm 啦，直徑。咁呢個咧留意啦 ，operation 都係 view body。OK， 好，擰一擰佢，跟住我哋重複啦，使用呢個 pattern，rectangular pattern。數量咧就係4啦 ，distance 係-10。OK， 好，跟住再用呢個 circular pattern，object 揀呢4粒 ，assets 都係呢個撳實呢個藍色 ，reset， 好，呢度同樣都係啦，數量係我哋輸入20啦。OK， 好啦，咁我哋咧同樣都係將佢哋 combine 埋一齊啦。好 ，target body 主體啦 ，two body
就係 body 102至到 body 181。呢樣 cut， 我哋唔 keep tools。好啦，咁個樽身咧基本上出咗嚟㗎啦。咁如果大家想調校下佢嗰個大細啊，或者係距離啊，咁呢個你哋知道應該點調啦。好，咁跟住咧就畫個蓋嘅啞紋先。咁畫呢個啞紋咧，就用一個新嘅功能，就係喺 Create 嘅 Coil。咁我哋咧就揀呢一個面，然之後咧就點呢個中心，跟住咧移動嘅時候咧就有個圓形出嚟㗎啦。咁我哋可以輸入啦，就輸入56啦。好啦，咁跟住咧個片都出咗嚟咧，一條彈弓啦。咁我哋咧就需要喺右手邊呢度咧就調校翻好佢嘅。咁最先咧，我哋就要調呢個 section 啦，因為佢而家都有太粗啦，14mm 直徑。咁其實我哋只係需要1.5mm 就 OK 嘅。好，跟住咧就係嗰個 height 咧，我哋就輸入10mm。Revolution 3圈啦 ，body。OK， 好啦，咁跟住咧就出咗嚟啦。呢兩邊combine埋嚟啦。Operation join， 唔需要 keep tool。好，跟住咧，我哋留意到呢度咧。combine 咗之後咧，佢有少少突出嚟嘅個面，我又唔想佢突出嚟，所以我就想 trim 咗佢。咁 trim 點 trim 法咧？就喺呢度揀個面，咁跟住咧就求其畫一個四邊形啦，或者圓形啦，總之大過呢個物件就得㗎啦。跟住 finish， 然之後咧我就用 H2， 咁就揀晒佢所有面啦。好啦，跟住拉上去。總之高過個面就得㗎啦。咁留意 operation 嚟 cut 啦。OK， 好啦，而家上面係平啦，平晒啦。好，跟住咧，我哋就畫個蓋啦。好 ，sketch， 跟住就揀呢個面啦，唔好揀斜嗰9度啦。咁如果佢阻住你嘅話咧，就可以熄咗佢啲面嘅。我想熄咗佢哋，阻住晒。好，咁跟住咧，我哋就畫兩個長方形啦，就喺呢度至到呢度啦，呢度至到中間嘅位置度啦。因為陣間我哋會俾 constraint 同埋俾尺寸嘅，所以唔緊要嘅。好啦，咁跟住咧就將個 body one 熄咗佢先。跟住我俾尺寸3mm， 1 3mm， 好，跟住我哋就用呢條邊同呢一點60mm。好啦，咁見到全部都黑色啦，咁即係話全部受控啦。咁我哋就 OK。好，我哋又再用多次 revolve， 揀呢兩個面 ，access 都係藍色啦。跟住 new body，OK， 好啦，出咗嚟啦。咁然之後咧，我哋開翻個 body one， 跟住咧，我哋就將個蓋咧
增加個啞紋啦。我哋係需要用到 body one 嚟 cut 佢嘅，咁用 combine 啦。target body 就係個蓋啦 ，two bodies 就係個主體啦。咁跟住就係 cut， 跟住我哋而家呢度要 keep tools，OK？ 好啦，咁基本上咧就已經出咗嚟啦。好啦，然之後咧我哋就熄咗個 body one 先，望一望佢先。係啦，冇錯啦，裡面嘅反嘅啞紋出咗嚟啦。咁仲記唔記得啊？因為呢啲活動嘅物件咧，我哋需要俾間距計嘅。如果唔係咧，佢就會好緊或者喐唔到嘅。咁我哋點俾啊？就係用翻上次學過嘅 offset face， 就揀呢個面啦，呢個面，呢個面同埋呢個面。呢度咧，我哋就俾負0.2啦。OK， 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開翻 body one， 咁基本上咧就出咗嚟㗎啦。咁跟住我又想檢查下佢啦，就用翻上一次學嘅 inspect 嘅 section analysis。咁我哋就是但揀一個面啦，右手邊我哋可以 flip 啦，或者扭一扭佢。嗱，而家我哋咧留意到咧，呢個蓋同埋嗰個主體咧，基本上係有鬆動噶啦。好，熄咗個 section。好啦，跟住我哋咧就喺個蓋度咧做一啲防滑嘅設計啦。咁我哋就基本上個下底嗰個 body one 已經畫好啦，咁我哋就熄咗佢啦。好，然之後咧，我哋就喺個 sketch 呢度咧，就揀最頂呢個面。好啦，咁跟住我哋咧就畫一個三角形啦。好啦，俾 constraint 佢啦。呢兩條邊等於啦，咁呢個點同中心點係垂直，俾個尺寸佢啦。1mm 呢點同埋個中心點啦，先係30，呢度我就俾30.5啦。好啦，咁跟住就 finish sketch， 然之後我哋就 extrude， 好扭扭佢先，向下啦。咁個蓋頭先我哋記得係13mm 嘅 ，OK， 13mm。Join OK 啊，因為頭先我哋有個間距嘅，所以咧要減翻佢0.2mm。53再加0.2，係啦，咁佢應該就會追平翻嘅啦。好，然之後咧，我哋又再用一次 pattern 啦，今次就係用 circular pattern。咁 body 呢度咧，我哋就揀 feature。好啦，咁跟住我哋揀邊個 feature 啊？就係喺下邊呢度咧，我哋揀最尾呢一個。好 ，acid 就係揀藍色啦。好啦，咁跟住 full turn 數量呢度就俾多啲啦，總之俾到我哋覺得舒服為止啦。譬如40啦，要多啲可以。60啦，仲可以多啲嘅，100啦，仲可
可以多啲嘅。160啊 ，OK。咁好啦，呢啲防滑紋出咗嚟啦。咁跟住咧，我哋再睇睇嗰個整體嘅情況啦。嗱，咁今日呢個示範畫一個扭角嘅樽就到此為止啦。咁希望大家可以嘗試跟住嚟去畫一次啦。咁又或者可以覺得邊啲地方想修改嘅，咁就用你之前學過嘅功能咧去試下自己調校啦。咁自己畫一個立體圖咧，係遠遠比你喺網上去下載一啲立體實物咧嚟得個滿足感係大好多嘅。咁我都鼓勵大家啦，可以試下去嘗試下接觸呢樣嘢啦。好啦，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俾個 like 啦，訂閱我哋呢個頻道啦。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咁拜拜。